早晨啊，早晨啊，早晨呢，早晨呢。早晨啊！我哋而家出發去邊度啊？我哋而家去佛羅倫斯，今日好早起身啊，4點幾起身啊，所以今日有大把時間活動啦。咁啊，盡快開展今日嘅行程啦。今日係16號月台，換返我哋個卡先。終於嚟到佛羅倫斯啦！咁我哋而家首先要去咗學院美術館先，咁就預約咗8點半啦。而家時間差唔多8點05分啦。我諗睇完美術館之後呢，咁我哋就會去皮革市場啦。咁之後就可能食 lunch 啊等等啦。OK，咁而家出發啦！我哋嚟咗佛羅倫斯啦。知啊，小鎮啊，哎呀咁多幅圖嘅。邊度？ Leather Factory 咯。哇，咁應該好嘢嚟嘅喎呢個。哇，嚟到啦，好多人啦。咁呢應該唔使排隊嘅，預訂咗飛，咁啊問職員先。喂，原來呢個 K 碌呢係需要揾淺色、藍色衫嘅職員啦，換咗啲飛啦，跟住先至可以入去學院美術館嘅。咁而家嗱嗱聲入去啦。Hello， 呢度主要係文藝復興啊 ，Renaissance 啊。哇，中日嘅本書。冇錯，咁呢度最signature就係大衛像啦，就係呢個米高安哲羅所雕刻嘅大衛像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去揾佢啦。唔係呢個啊，門口一行入嚟就見到啦，係大衛像啊！好大個咯，真實咯，唔係淨係書本上面睇到嘅咯。比我想象中大個，的而且確係經常都係書本上面見到嘅雕塑，而家終於喺我哋面前可以出現咗啦！哇，雕塑啊，全部都係雕塑啊！睇完呢學院美術館，去揾早餐食啦。好多餐廳而家都未開，太早。跟住揾咗一間應該有啲早餐食，而家行4分鐘就到。嗱，呢個早餐呢，我哋係好即興嘅。哇！呢度有3杯嘢飲啦，2杯 cappuccino 同埋1杯，因為佢冇朱古力啊，但係原來佢係有啲熱牛奶咯。跟住佢頭先突然間問我叫咩名，我寫咗 MARGO，但係佢寫咗 MANGO，但係好搞笑。個老闆個樣好惡咯，但係好 nice 啊。跟住仲有3款 croissant，所以我哋呢個係我哋遲來的早餐啊！而家9點幾，啱啱食早餐咯。意大利嘅早上就係飲 cappuccino， 11點後就冇得飲。早上先飲嘅，你啲意見呢？簡單，但係最緊要個杯光色得唔得嘅？而家食飽早餐，佛羅倫斯其中一個最有名嘅就係皮具啊！我哋到咗啦，到咗佛羅倫斯女人街啊！哇，好多皮嘅味道啊！ lunch time 咯，呢個Sabatini應該開咗啦啩？
呢個 menu 門面啊！哦，而家入去咯。啊，員工都仲食緊飯啦。我哋而家入去攞位。哇！呢度好靚啊！Hello， 咦？點解你哋喺度嘅？我哋喺佢未開門嘅時候已經入咗嚟啦。我要食牛扒，所以先要嚟，但我唔知其他有咩食，所以而家要睇啦。我對呢間呢應該有啲期望。你媽咪好有期望。哇！啲嘢食嚟晒啦！呢個係 Pizzi 粗嘅意粉 risotto、T 骨扒。哇！咁我哋而家要快啲試啦，好香啊！食飯咯！夠味，夠味。生熟程度都好。即係佢望落去個樣係好熟咧，以為佢佢裏邊都好 juicy。佢係爆汁爆出嚟嘅，即係你唔好以為佢好似好熟咁喎個樣，但係佢係好腍，同埋佢落咗啲鹽喺上面已經調晒。好夠味啊！好入味。呢個係暫時意大利行程裏邊我覺得最好食嘅一道菜。環境都係最舒服嘅。食牛扒咧，叫咗炭燒牛扒。哇！切到佢好腍啊！試下先。咁濃咯。又有炭燒嘅香味，好似好好食。嗱，呢個就係煙燻風味嘅 risotto 啦，係有蘆筍同埋巴馬神嘅芝士醬。好濃郁啊個味。唔錯。跟住。喂，蚊仔抹咗手㗎，錄晒添。跟住咧就係呢個意大利炒烏冬，唔係呢個係 Pizzi 嘅粗嘅意粉，先試下味道先。特別比較煙韌。而家我哋去緊下一個景點，咁2點3咧要去呢個大教堂啦，咁就要登頂嘅。咁而家仲有少少時間，就係附近行下啦。終於嚟到啦！呢度喺邊度啊？就係聖母百花聖殿啦。係呢個佛羅倫斯最出名、必定要嚟嘅一個景點。我哋買咗飛會上去個頂度。而家我哋排緊隊啊，等緊上教堂個頂。咁似乎前面呢開始有職員喺度帶領大家上去啦。不過呢棟嘢好似假嘅咁嘅。哇！行咗好多級樓梯啊！呢度幾多層呢？幾層啊？我諗真係有10幾層。哇！好辛苦。睇下出邊先。考驗個心臟係咪健康？哇！就係為咗呢個天花啦，穹頂啊！穹頂嘅冇錯，呢個就係當年唔知用咗幾多百年去畫成啊！哇！行咗我諗20層啊，終於上到嚟塔頂啦！哇！好辛苦啊！辛苦啊！
哇！係20幾樓啊，起碼。一定唔止，佢冇得停啊，好窄好窄。所以點解米蘭有大教堂？我覺得佢好啲就係佢有得揀，你俾多少少錢就搭 lift 咯。我哋睇一陣風景啊，就落返去啦。慢慢唞順條氣先，影翻多啲相喺度。喂，有咩感覺啊？玩死啊！玩死啊！玩死！挑戰啊！自我挑戰。每一次旅行都要咁樣做，每一次都要揀一個景點係行山。呢個都唔例外。好攰啊！睇下上面先。而家我哋入教堂啦，排緊隊啊，等入去睇下教堂嘅內部。教堂嘅地庫切卡伊契都好似冇咩好睇。而家又嚟個 afternoon tea， 大教堂對面叫做Opera Cafe， 咁就入邊食個下午茶先。嚟咗啦，有飲品，有甜品。哦，呢個應該小食嚟嘅，波波。呢個呢就係呢個 lemon soda， 都幾得意，所以試試。另外有一個梨汁啦，同埋 tiramisu 啦。解渴，薯嘅蛋糕。佢熱㗎。brownie 啊，唔錯。我試下 tiramisu 先。好食啊！有啲黏黏地，好似摩茨嘅感覺喎，我覺得。而家等我嚟試下呢個佛羅倫斯嘅 tiramisu， 味道都好濃，層次感都好好。轉眼間我哋翻咗嚟佛羅倫斯車站啦，咁而家呢，我哋就等我哋架車出現啦，因為月台就未公佈嘅，大概應該仲有20分鐘到啦。咁我哋就會翻米蘭啦，咁跟住呢，就，咁跟住呢，嚇親啊！係咯，黐線！車嚟啦！而家去揾食飯嘅地方。今晚呢就食 pizza 嘅，要去對面啦。根據指示，家樂福嘅隔離就係今晚晚餐嘅地方啦。Pizzium 啊，如果就咁讀嘅話，好一睇就知食 pizza 噶啦。而家入去啦！哇！已經嚟咗啦啲 pizza。好大隻餃子啊！呢個就係另一個 pizza。哇，小食都嚟咗啦！呢個呢，就係一個意大利麵炸丸子，裏邊有脆肉瓜嘅。嗱，咁頭先呢，就聽到呢個係有脆肉瓜嘅，咁咪試先呢，一齊食啦！哇！呢個係可樂餅啊，其實係。冇錯，裏邊意粉嚟㗎。意粉可樂餅，我諗起 Cheesecake Factory， 我最中意食嗰個炸通心粉啊！係啊，炸通心粉先啦，好食，好食。哦，佢都係通心嘅喎，好，跟住就係呢個意大利餃子，跟住是 pizza 啦。亦都有烤節瓜醬，仲有芝士。食完翻去瞓覺。食完啦，好飽啊！都幾好食啊！呢間 pizza 都係正宗嘅意大利 pizza。咁啊嚟意大利都要食一次嘅呢個。咁啊價錢亦都唔貴啦。咁頭先叫咗2個 pizza， 一個小食，2杯飲品，咁一共都係46歐度啦。咁同香港都差唔多啦呢個價錢。咁今日都好攰啦，今日咁咧要盡快翻去酒店度休息啦。嗱，咁聽日咧會去 Outlet 嘅。咁啊時間上就冇咁早起身啦，咁但係都有啲嘢要準備下。咁就快啦〜